咁你大幅你唔好咁細啦，我而家呢度只不過少少示範啫。咁咧要畫呢啲嘅話咧，譬如我要噴到佢咧係起晒鏡，我要咁先啦。係啦，要噴到濕晒起晒鏡咁樣。咁咧，但係咧你有時太濕嘅話咧，你要小心，因為你再把淡墨落去嘅時候，佢會化到咧完全冇晒呢啲咁嘅留白位啊。咁你噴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攞一支乾淨嘅筆掃走咗佢，輕輕掃。小心喎，你張紙如果係即係比較腍嗰啲咧，一擦嘅時候佢可能裂開㗎，咁所以你要小心你自己嗰個乜嘢啊。又或者咧，你揾張 tissue 去引佢咁樣啊。咁咧，然後跟住咧就用淡墨，個過程都係一樣啊。即係譬如我要淡嘅嗱，你唔好理我啲白色啊，我唔係專登加落去㗎，只不過佢未洗得甩住，我又冇時間刮佢，由得佢啦咁。咁咧你就淡墨啦，一樣。咁如果你上個山頂嗰度係深色啲嘅，咁你就一樣啦。嗰個頂嗰度整啲深啲嘅啦。咁你記住，因為呢度好濕嘅，所以你呢個唔可以太濕。咁咧，你有一個方法令到你自己支筆唔會太濕咧，就係咧，你留意有啲老師示範嘅時候咧，你啲就咁見佢點咧，點解唔化嘅？其實佢唔係點中間，佢點緊側邊呢啲地方，係嘛？呢啲相對會乾啲㗎。咁。我要深色啲嘅，咁我個咁你喺呢度啦，打邊支筆。咁趁佢仲係乾喎啊，唔係仲係濕喎，咁你就要掃一掃佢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唔掃佢嘅，一陣間佢要有啲。如果你唔掃佢嘅話咧，佢可能就咁樣呢一撇黑咗咯，呢撇水咯嚇。咁你想去再深啲，因為咧乾咗之後咧，得翻70%，咁呢個肯定你染完之後佢唔夠色嘅應該嚇。咁你可能再要趁佢仲係咩嘅時候，嗱記住你每補一次嘅時候咧，你呢個唔可以太濕，因為你一路加水嘅時候，佢一路會化嚇。咁你如果你係大嘅話，咁你揾支大嘅筆咯，咁樣。咁你想山疊山個山疊個山咁樣樣咧，咁你就一層一層咁樣樣。你嗰啲桂林啊嗰啲咧，咪咁樣嘅，一層一層嗰啲啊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啱啱2個禮拜前去廣西啊，哇！真係仙境咁嘅。廣西係啊，即係阿桂林都係廣西㗎嘛。咁咧，佢嗰個啱啱咁，我哋好好彩嘅。起初咧去嘅時候咧，佢已經話嗰幾日都會落雨嘅。但係咁好彩，我哋咧第1日嘅時候佢落雨，咁咧之後嗰2日就冇落雨啦。咁但係佢落雨啱啱咁好彩咧，就係我哋係遊湖啊嘛，同埋嗰啲兩邊係就係呢種山咁樣啲類似山景啊，因為佢哋同屬都係廣西呢一種嘅特別嗰啲山形啊，呢隻真係好似仙境咁樣。佢因為落雨啊，更加煙霧瀰漫啊嘛。咁仲有一個湖嗰度咁樣樣。咁你山搭山。即係我哋只係需要噴濕呢個位嘅啫，即係呢度嘅啫喎。你全個噴，點解咧？因為如果咧，你一陣間嗱，我唔喐佢住，你發覺佢有條水痕喺度，你冇辦法唔噴晒佢㗎。除非咁樣啦，